歡迎收睇《小李 Tom 投資迷你大學》，我係 Tom Lee。今日係2024年7月24號中午11點33分左右啦。咁眼前係1分鐘嘅黃金嘅圖，睇下有冇機會，因為見到有下跌嘅趨勢。如果佢突破落去咧，都有機會有段趨勢嘅。咁啊，即管等下有冇一段趨勢可以操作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小弟都好耐冇拍呢類型嘅片啦。一來就係呢排趁暑假得閒啲啦，二來就係之前就炒長炒多，好少特登坐喺度幾個鐘炒短炒，因為短炒其實係用嘅時間多啲嘅，因為你要等佢有機會咧，你可能要坐幾個鐘，同一時間製作呢類型嘅片咧，亦都要等部機喺呢度坐幾個鐘啦，所以比較出少啲呢啲片。咁趁暑假睇下可唔可以出多啲啦嚇，似乎咧佢就暫時唔落去。咁咧，我哋就要等一等個市場行啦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，佢見到佢就冇落去啦，然後佢上去啦，咁仍然出現急升急跌嘅，咁順勢，咁大市況都係向下，咁仍然係想等佢繼續向下順勢，然後繼續買跌嘅。咁暫時去到呢個位咧，都夠空間炒一轉嘅。咁一係就喺呢個空間炒一轉跌，當然要等佢順勢先啦。而家暫時佢冇咗趨勢啦。咁或者係等佢穿咗呢個底，然後繼續買跌嘅。咁當然淨係等下跌嘅法則。你見到上升咧，好多嘢頂住，所以唔係咁適合炒上升。咁同埋個勢都似係急升急跌，然之後佢會繼續跌落去，似係咁樣嘅。咁我哋繼續去等佢有冇下跌嘅法則，同埋出現下跌趨勢，而家暫時未有嘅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，你會見到係下跌趨勢出現咗㗎啦。咁咧就 TP1 可能會喺呢啲空間度啦。咁見到咧已經係出現咗一次順勢回測。咁我哋等第二次順勢回測咧，就有機會可能可以入市。咁而家最近最接近就係呢一個法則。咁睇下有冇第二次嘅回測出現。當然啦，我係睇有冇擴散嘅。如果佢係上到去呢個高過呢個空間之後先落去咧，咁咧就算係擴散，咁我哋就暫時唔入啦。因為擴散佢不停擴散嘅話，就會減少順勢嘅機會。咁而家我哋等佢喺呢一個之下，如果佢有第二次嘅回測就 OK 啦。嗱，呢度跌落嚟，上升再落嚟就係回測一次啦。然之後上升再落翻嚟咧，再回測一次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度跌落嚟，上升再落嚟，再上升咧，然後再跌落嚟咧，呢一個空間咧已經好多啦。咁算係有動力向下嘅。咁咧就其實係已經出現咗可以入市嘅情況。咁而家入一注買跌。喺呢個空間左右咧，就止蝕啦，大概係咁樣嘅。順勢回測2次啦，呢度1次，呢度1次嘅。咁啊，繼續等佢會唔會跌落去啦？當然啦，一陣如果上咗嚟咧，我哋人手走嘅，預計止損個位，但係我哋冇 set 自動走嘅嚇。咁啊 ，TP1 大概喺呢啲位啦。嗱，呢度有啲唔尋常，咁上咗嚟，咁咧我就止損啦。呢度係輸咗一個 trade 嘅，呢度頭先喺呢度入嘅，咁喺呢度走，咁就再等機會啦，冇乜所謂嘅，繼續等。你會見到呢度係下跌趨勢嚟嘅，同一時間咧佢順勢回測2次已經出現咗㗎啦。
呢度一次，呢度一次。同一時間咧，佢嘅回測咧未破前低嘅，所以呢度咧就唔好入啦。除非佢一陣佢回測穿咗呢個，然後再上去再回測一次，咁就 OK 啦。咁而家暫時都唔入嘅，雖然出現咗法則，但係根本就係喺支持位度出現嘅，咁所以咧就暫時唔會入呢個 trade 㗎。呢度啦，有一次啦，呢度咧有第二次嘅。咁如果佢跌咗落嚟，再回翻上去第三次咧，咁就有機會變咗順勢回測兩次嘅法則可以入市啦。咁而家暫時就未有啦，我哋繼續等一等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度第三次回測，咁啊入咗市先。第二次回測喺呢度啦，咁咪繼續再等啦。咁呢度再出現順勢回測兩次，一次、兩次，咁咧再加一注買落嘅，咁一兩注噶啦，咁咪繼續等下啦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值得討論一下嘅。就係咧，呢一度好耐都冇破前低啦，好耐冇破前低。咁頭先呢個位咧，頭先其實我行開咗，因為其實幾悶下嘅當中。咁我頭先睇緊書睇唔到個畫面。呢一度咧，其實佢冇破前高嘅，所以其實喺現場都唔應該走，同埋佢好快落翻去。咁呢兩點加埋就其實唔需要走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嗱佢好耐都冇跌穿落嚟。頭先呢度咧啲巴數唔多㗎，呢度巴數好多。如果佢繼續唔跌落嚟咧，我就會走啦，因為呢一個咧都其實都好想走啦，而家爭等緊佢。如果佢橫行，甚至乎上去咧，都會走。唯有佢而家咁樣落咗嚟咧，我先決定唔走字啫。呢個位都幾險嘅，所以會諗下走唔走嘅。咁啊，當然要等一等啦。而家嗱兩個要點啦，就係佢好耐冇破前低，或者佢高過前高呢兩個條件咧，就一定走咁滯㗎啦，咁呢度已經過咗前高㗎咯喎，咁呢度個巴數咧就嚟好想令到人哋走啊嘛，係咪？咁佢不停挫落去就 O K 嘅，如果佢橫行或者上升都唔 O K 啦，可能會走。咁啊當然再等一等啦，因為其實都幾順勢下嘅，咁啊繼續等。咁去到呢個位好好彩啦，佢最後跌咗落去啦。坦白講得一半機會嘅啫。咁當然佢唔上去就唔好走字啦。咁而家佢繼續跌落去，可以繼續等佢順勢啦。嗱呢度唔係順勢回測兩次，因為佢已經幾乎冇咗趨勢，所以呢度唔會入市。咁所以呢度係冇任何法則係俾你入到市嘅。咁啊繼續等佢再出現法則先繼續買跌。當然就唔會買反轉啦，唔會買升字啦，因為其實佢仲係下跌趨勢。咁啊繼續等啦，佢跌得幾靚仔。嗱，去到呢啲位咧，十分之險嘅，因為佢打咗三次，佢有三次急跌急升。如果佢係穿咗呢啲位咧，其實佢跌唔到落去，估計跌唔到，當然係估啦，概率嚟啫嘛。咁啊而家慢跌，咁啊入咗兩注啦，之前喺上面入啦，呢度一注，呢度一注。咁呢度如果佢再跌唔到落去就走，因為同呢個 case 唔同，呢個 case 佢冇急跌急升啊。呢度冇啊，呢個疑似一次咁大把咗，呢度三次啊，其實好明顯跌唔到落去，一次、兩次、三次，咁啊等佢，如果佢真係好似頭先咁，佢上唔到落去，甚至乎上咗落嚟，仲要橫行一兩支巴咧，我會走嘅，真係會走嘅，咁啊等多一陣，都幾次要走嗰啲 friend 嚟嘅，我就現場走，我唔敢行開添啊而家，因為有兩注擺咗喺度。其實現場真係幾悶嘅，其實都係啦。咁你可以同一時間做其他嘢嘅。如果你係
純熟嘅話，當然你學習過程當中你就唔好咁樣做啦。如果你係熟咗嘅，你可以有權睇其他嘢嘅。當然你話要好用神嗰啲，譬如你話我喺隔離睇到戲咁，最好唔好啦咁樣。其實當然啦，我梗係內心當中唔係想走啦，我計劃要走啫。我內心梗係想佢繼續跌落去啦。咁而家佢就唔知跌定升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佢唔跌落去，我就一定走，因為呢度通知太過明顯通知我，佢跌唔到落去啦。等多陣啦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咧，頭先好開心啊嘛，好似跌落去咁啊嘛，其實唔係嘅。咁佢又急跌急升咗多次。如果佢下支巴仲係喺上面呢個空間咧，我就撳掣噶啦。咁啊，一齊等啦，睇下佢下支巴係咪停落上面個空間，點都等埋呢支巴走噶啦。同埋冇法則有買跌嘅嚇，冇任何法則買跌嘅。OK，嗱，佢停留喺上面，咁我就走啦。走晒，咁就頭先入咗3注啦，第一注輸咗啲啦，第二注、第三注喺呢度啦，咁樣啦，咁啊繼續等下佢係跌落去定係上去啦，咁我哋等待啫，冇注碼喺手噶啦，咁睇下係咪真係好似頭先咁樣講，佢急跌急升咗幾次之後上翻去嚇，其實都幾明顯嘅，我都幾有信心佢唔跌落去。好啦，咁啊，頭先嗰度真係跌唔到落去啊，上翻嚟呢度，咁就當然唔好話用結果嚟講翻個原因啦。咁就啱咗就啱咗啦，就算跌落去都唔會唔開心嘅。咁咧頭先可能會有人會問，喂，你可能有啲信心，你覺得佢跌唔到落去，點解你唔買升咧？咁因為冇上升嘅法則啊嘛。咁就算佢升，你都唔知佢升去邊喎。咁所以其實唔跌落去唔等於買升喎。咁所以呢一個就最容易有新嘅朋友仔有誤解，因為其實交易係按計劃、按規則行事嘅。當然佢升上去最大嘅概率就會去到前高嘅，好似呢位，佢已經出現咗急升急跌啦。咁而家佢就嚟會成為一個上升趨勢嘅，喺巴索嚟講，因為其實個高度就係 X 就係 Y 軸嘛，個時間就係 X 軸嘛。個 X 軸同 Y 軸夾埋先可以睇到趨勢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個位，咁而家佢就未去到上升趨勢，但係下跌趨勢就冇咗噶啦。呢度似乎短期內都跌唔到落去，可能會變上升趨勢。當然啦，如果係變上升趨勢嘅話，我就選擇唔再交易啦，因為呢一度再買上去咧，好多個 TP1喺度，你買嚟買去都有嘢頂住。咁其實個操作上嚟就唔係咁好玩啊。意思係好快要走嘅，次次都咁就寧願用啲時間做其他嘢好啲。咁啊，可能等多一陣，由佢 run 一陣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就唔入啦。咁 run 多陣睇下佢係咪真係跌唔穿落去啊，定係咁上去啊咁樣啦。我估計就跌唔穿呢度啦。嗱，去翻呢個位咧，你見到佢係急跌急升咗3次嘅，1次、2次、3次，咁咧就似乎唔會再跌落去啦。似乎同一時間都冇任何上升嘅法則。咁當然而家由去到呢個位，由呢一段係下跌趨勢嚟嘅，但係佢明顯地跌唔到落去嘅。咁就等佢再順勢再上升嘅趨勢，咁就等有冇上升嘅法則啦。當然，如果有嘅話，咁好多嘢頂住我都冇乜興趣入。咁啊，睇下佢會唔會破前高啦。咁同埋都炒咗幾個鐘啦。咁啊，等多幾支巴睇下佢係咪真係上去就完事啦嚇。反正都唔炒咯。嗱，最後佢就冇落去啦，上翻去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嚟緊嘅話，就淨係睇上升趨勢，然後等法則啦。咁就冇跌落去啦。呢度似乎出現急升急跌嘅，所以仍然繼續等法則上升就 OK 啦。暫時冇法則入。
咁就今日都玩咗幾個鐘啦，11點幾玩到而家，下次再見啦嚇。咁啊，用啲時間做其他嘢好啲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頻道嘅話，請你喺下方留言啦，同埋點讚啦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啦。咁啊，喺暑假期間我盡量出多啲呢類型嘅片啦，因為暑假會有時間多少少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